103宗新型肺炎確診係第四波以嚟第二次破百，70宗初步確診，包括養和醫院病人。佢同早前確診病人同日洗腎，中間有簾隔住。專家袁國勇相信病人除咗口罩15分鐘食三文治，令到病毒經空氣傳俾隔離嘅病人。都明慧報導。 養和醫院新一宗個案同早前確診喺養和洗腎嘅72歲男病人相關，兩個人都係上星期二洗腎，喺成隔離位，中間隔住塊簾。袁國勇再去醫院視察之後話，先確診嘅嗰一個病人曾經除低口罩15分鐘食三文治，時間雖然短，但係足夠令隔離嘅病人染病。呢度距離已經係超過咗1.5米，咁所以經飛沫傳染嘅機會就好低嘅。 但係你話經空氣傳染，就因為佢洗腎嗰陣時拉埋咗個簾，但係上面呢度嗰個簾咧，那個病床簾咧，都係有一啲窿喺度。咁所以理論上，如果呢個人喺度食嘢，除咗口罩，嗰啲空氣裏面好細微粒係可以散發到隔離。 初步確診嘅病人上星期二同埋星期六做檢測嘅時候，結果都係陰性，到星期二再做就陽性 ，CT 值27，唔算高。袁國勇估計係因為醫院嘅通風做得好。第8日先確診咧，即係證明佢惹到嘅病毒嘅載量咧係幾低嘅。平時普通病房咧，佢嗰個 air change 嗰個空氣改變咧，每個鐘頭只係6次，但係呢個係超過12次啊。咁換句話，啲風咧不停咁吹咧。 於是咧，就算佢惹到個機會都好低。醫院員工同埋同一日去嗰度洗腎嘅58個病人都要接受檢疫。袁國勇又建議病人要驗3次，分別第1、第4同埋第8日做，亦都建議病人洗腎之前要做抗原測試。另外，早前喺養和醫院逝世嘅病人，佢46歲嘅屋企人星期二亦都確診，佢喺上星期三經回港易嘅計劃，由深圳返香港。 當日同病人見面之後就發燒，一齊探病嘅親戚亦都確診，所以列為本地個案，係首宗回港易嘅確診個案。原來咧，佢哋有官能發現咧，佢哋係唔戴口罩，即係家人嚟到唔戴口罩，同埋係叫 pizza 去嗰度食嘅。咁所以我喺呢度再講一次就係，除低口罩時候係最危險嘅。 佢相信政府收緊防疫措施之後，14日就會見到成效。有線電視記者。